上海站之後短短幾日，突然間傳出 Adrian Newey 唔再做領隊，同一時間 Audi 領隊 Jonathan Rizzi 就宣布離隊，加埋呢一連串嘅傳聞指出，話佢係有轉隊嘅打算。不過今個星期一直都未有新消息 update， 遲遲都未能夠真係確認佢係咪真係過檔馬田。其實 Aston Martin 第一年用 Honda 供應嘅 PU， 點知第一年做廠隊就遇上問題 ，PU 可以話係研發失敗，車隊而家完成比賽都成問題。問題就嚟啦 ，Lowen Zhou 投資咗幾十億喺新工廠揾 Newey 搞廠隊 ，Aston Martin 而家咁嘅狀態，梗仲有得救，下年就會起飛，但係再搞都只係抌錢落鹹水海呢。咁我哋就會拆解以往 Aston Martin 呢幾年究竟遇到咩問題，有幾多係自己製造，有幾多係外部問題呢？仲有最重要嘅就係未來究竟會唔會有起色呢？我係阿 Ken， 歡迎嚟到 F1 9 Up。我哋喺賽季期間會對 F1 各個議題作出深入分析，由比賽策略、車隊研發到場外政治角力，我哋都會利用數據同埋圖表輔助，同你逐樣拆解、逐格分析，用廣東話呈現車隊同埋車手嘅真實發現。如果你想睇比直播面更深一層嘅 F1， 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咁我哋就 Let's go！有翻咁上下資歷嘅車迷都應該知道 ，Aston Martin 喺 Lowen Zhou 入主之前，原先係一支叫做印度力量嘅車隊。呢支典型嘅私人車隊唔係廠隊，冇龐大嘅資源，但係靠住有限嘅資金做到超出預期嘅成績。最高佢分別喺16、17年連續2年得到車隊榜第4名。雖然車隊呢2年屢創佳績，但係贊助呢支車隊嘅印度富豪 Vijay Mallya， 正就呢2年開始出事，捲入多宗金融詐騙、洗錢等案件，又俾銀行追債，最終去到18年嘅7月，連車隊都進入埋破產管理。而呢個動作原來係由佢哋嘅車手 Sergio Perez 作出。佢作為車手都係其中一個債權人，因為車隊爭咗佢唔少獎金、人工等等。呢個法律上嘅操作令到車隊可以爭取時間揾白武士收購車隊，保護車隊避免直接清盤倒閉。當年都有傳聞話另一邊廂 Perez 好有可能喺背後牽線，引入本身同威廉士買緊車手位嘅 Lowen Zhou， 叫佢進行收購。不過一直呢個傳聞都冇獲得證實。Lowen Zhou 即係現任 F1 車手 Lance Stroll 嘅爸爸。咁佢最終就喺2018年8月正式收購呢支有實力但係瀕臨破產邊緣嘅車隊。技術上嚟講，又唔係真係買成支車隊，而係買舊車隊嘅資產，再成立一支新嘅車隊。喺當年嘅暑假完結之後，呢支車隊改名為 Racing Point。咁因為新車隊，所以雖然都係嗰隊人，但 FIA 就將舊積分清零，重新計過。好彩當年嘅制度冇咁清楚啊，再加上話就話新車隊啫，但係用緊同一個參賽位，否則就好可能要好似 Cadillac 咁，唔該擺低2億美金嘅 NT 大佬稅分先，補償其他車隊嘅費用先好入場啊。2019年係呢隊車隊喺蘇家族入主之後，正式真正由頭準備嘅第一年，順理成章由19年加入車隊，成績由17年嘅第4跌落19年嘅第7。但係其實車隊對上一年咁混亂，能夠撐得住，仲生存到已經好犀利啦。但係去到20年，呢支車隊可以話係一鳴驚人啊！呢部 RP20 除咗塗裝同埋贊助之外，都可以講句係同對上一年19年嘅平治換溫賽車 W10 十分相似，所以呢部賽車俾車迷廣泛講笑咁叫做 Pink Mercedes 粉紅色平治。呢個時候部車就當然成為咗眾矢之的啦。其他車隊一定留意住呢部 RP20 嘅每一忽，揾下有咩地方係可以去投訴嘅。仲有多嘅就冇啦，就係俾人揪到佢哋前剎車動風口 Front Brake Dust 呢個零件，由20年起納入表列零件 List Part， 即係唔可以抄，車隊必須要自己設計嘅。但偏偏就俾人揪到車隊係透過平治得到呢個設計，所以就被判罰扣15分，另外罰款40萬歐羅。但係FIA 同時都強調整體賽車嘅設計仍然合法。雖然係咁但係最終車隊都拎咗車隊榜嘅第4名。同時由來年21年不獲續約嘅 Perez 贏到 Secure Grand Prix。Lance Stroll 呢年亦都多次登上頒獎台。而去到21年，呢一年係車隊證明為 Aston Martin 嘅第一年。呢個位略解釋下。Lowen Zhou 喺20年嗰陣注資咗大約5億磅，增持生產 Aston Martin 街車嘅公司，持股量據報升到 20% 左右，成為最大嘅股東之一。跟住同年就宣布21年呢個賽車品牌會自1959年之後正式回歸 F1。車手當然繼續除咗有 Lance Stroll 之外，仲有4屆冠軍 Sebastian Vettel。
佢20年一開季就收到法拉利嘅通知，話唔會同佢續約，叫佢走。跟住就締造咗由世界冠軍教仔仔揸車呢個傳統啦。其實 Lawrence Stroll 作為商人喺為仔仔買 F1 車手位，甚至買車隊嘅同時，亦都喺賽車同埋汽車部分多咗好多投資。而呢啲投資令人感覺唔係抌錢落海，亦都唔係淨係買個車手位俾仔仔嘅，同時都係睇長線嘅。馬田喺21年公開大計劃，話會喺 Silverstone 建立新嘅 F1 生產園區，包括新工廠、新風洞、新模擬器，幾樣新玩具分階段由23年起陸續完成。不過即使係咁大嘅投資之下，車隊成績仍然都係再浮再沉。21至22年車隊榜排第7。去到23年，華迪爾退休，車隊由 Alpine 叫咗2屆世界冠軍 Alonso 翻嚟。呢個消息完完全全震撼咗 Alpine 嘅管理層，因為佢哋冇打算過阿朗素咧係唔會同佢哋續約噶，更加導致當時嘅 Alpine 後備車手 F2 前總冠軍 Oscar Piastri 喺 Alpine 緊急宣布佢會喺來年成為 Alpine F1 車手嗰陣，發生咗啲尷尬嘅場面。Aston Martin 喺阿朗素加入之後，成績有所提升，連續2年23、24年都係車隊榜嘅第5。雖然係咁啊，但係本身呢支車隊都係中游前列嘅料嚟喎，搞咗咁多嘢，成績都係咁上下，仍然都係挑戰唔到前邊，拎唔到冠軍，都只係翻到中游前列。咁抌咁多錢落嚟，咪係得個吉。同時唔少人覺得 Lawrence Stroll 係一個相當心急嘅老闆，當你投放大量資源，但係成績遲遲未見，咁佢嘅錢、佢嘅資源就可能會收隊。F1 圈入邊都不時傳出一啲講法，話覺得 Stroll 會唔會減少投入或者考慮退出項目。實際上啊 ，Aston Martin 反而係繼續加大投資，包括喺23年嘅5月正式公布，喺22年已經退出 F1 嘅 Honda Racing 將會喺26年賽季回歸，同時夥拍 Aston Martin 成為廠隊。廠隊呢件事係呢支車隊由成立至今多個朝代當中都係未試過㗎。係啊 ，F1 車廠係有朝代呢樣嘢。表面上可能係個名變咗，顏色變咗，但係實際上車隊入邊嗰班人可能未必有變，管理層可以換，老闆可以換，但好多工程師、核心嘅員工可能咧一路都係留咗喺同一個地方服務，所以一支 F1 車隊嘅真正 DNA 有唔少部分未必係個品牌，而係嗰班默默工作嘅無名英雄，同埋俾人留得仲耐嘅工作文化。即係例如而家嘅平治，其實喺2008年嗰陣係 Honda 嚟㗎。當時佢哋使用同而家平治一樣嘅 Brackley F1 園區。喺2009年，本田唔知第幾次離開 F1 就俾 Watson 以1磅收購，最終同年贏得車隊同埋車手總冠軍。因為 Bond GP 成績好啦，再加上當年麥拿倫一連串嘅策略失誤，令到佢哋同平治鬧翻。所以當平治打算收購車隊投入 F1 嗰陣，就選擇咗收購 Bond GP。反而冇收購多年合作嘅麥拿倫。而值得一提嘅係 Aston Martin 呢支銀石車隊，由1991年佐敦車隊開始，一直都只係中游隊伍，冇贏過總冠軍之餘，亦都冇做過廠隊。所以對於呢間公司嚟講，得到一個可以訂造引擎嘅技能，呢個係一個佢哋未必能夠即時好好掌握嘅能力嚟㗎。啱啱就提過話，大老闆 Lawrence Stroll 份人比較心急。雖然由佢喺威廉士度買個位俾仔仔 Lance， 到去做白武士買破產保護緊嘅印度力量，到投資埋 Aston Martin， 再將車隊 rebrand， 大量投資新研發園區、新風洞、新車手模擬器，到同本田合作將車隊升格到廠隊，再到喺 F1 人才市場用錢去叫人，當中最矚目咧，當然係揾到 Adrian Newey 從紅牛過檔過嚟。呢位傳奇設計師喺 Aston Martin 車隊當中擔任技術管理合夥人，都睇得出咧，佢唔只係想俾個位仔仔 Lance 揸 F1 咁簡單，更加係想將 Aston Martin 至少咧帶到去爭冠嘅行列。喺 Newey 加入之前 Lawrence Stroll 曾經係咁講：我同 Adrian 唔止傾咗幾個月，其實係傾咗幾年。Adrian 毫無疑問係 F1 入面最有天賦、最頂級嘅人。如果佢加入我哋，會非常興奮。喺佢宣布加入同埋公布合作方式之後 ，Lawrence Stroll 亦都喺訪問同埋官方聲明當中多次提到呢個伙伴關係嘅特點。Adrian Newey 係我嘅合夥人，亦都係一個重要股東。我哋呢隊車隊嘅運作方式係唔同人哋，而且係特登設計成咁嘅。Adrian 最主要係負責戰略同技術方向。不過啊 ，Aston Martin Racing 唔止喺內部方面分工同埋同其他車隊唔同啊，
更加咧就好似一個係試錯階段，唔同嘅管理人物不斷出入，或者係轉換職責同埋職銜，新加入嘅人可能本身做開嘅嘢同原有嘅人重複。技術方面咧就係最好嘅例子啦。Aston Martin 原先嘅技術總監由 Dan Fallows 擔任，呢位仁兄咧本身都喺紅牛度係氣動力設計猛人，佢早喺22年就過咗檔啦。大家可以試下代入呢位仁兄，佢喺紅牛做咗咁耐，一直咧都係 under Newey， 而佢都好清楚，佢有排都唔可以喺紅牛度取代 Newey 嘅位置，所以當 Aston Martin 打嚟問你有冇興趣過檔做 TD， 為咗新挑戰、更多嘅權力同埋設計自由度，當然啊，亦都可能因為更多嘅錢啦。呢樣嘢咧永遠都係原因之一，但係咧又唔會係唯一嘅原因。咁作為發展事業嘅角度嚟睇，呢個絕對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佢就心諗，哇，今次仲唔到我發圍，於是 Dan 就喺22年上任翻呢份新工啦。不過好景不常，經歷過2年，成績都真係能夠話正常嘅情況之下，跟住你個大老闆竟然決定揾你個前老細過嚟，仲要唔係打工喎，係做合夥人喎，即係都係老細嚟嘅喎。咁你係 Dan Fallows，你會點諗啊？咁一定係有少少唔鋸啦。第一就係問，即係老細係咪唔信我啊？咁第二就係本身嘅權力自由度係咪縮細咗啊？於是咧結局都唔難推測啊。喺24年嘅11月尾 ，Dan Fallows 離任 Aston Martin 技術總監職位，而佢咧今年年頭都有新消息喎。佢而家咧已經加入 Racing Bulls 做 TD， 進入翻紅牛呢個大家庭。呢件事咧其實只係 Aston Martin 入邊嘅冰山一角，即係例如 Team Principal 呢個位又係癲嘅。TP 車隊領隊呢個位置通常咧都會做埋 FI 認可嘅車隊代表，個職責咧就會係車隊之間溝通嘅負責人，同埋會負責埋同記者溝通、開下記者會等等。而其實 TP 呢個職位咧，唔同車隊都可能有唔同嘅結構，即係好似平治嘅 TP 就係 Toto Wolff， 佢同時亦都係車隊一個大股東同埋 CEO。咁但係麥拿倫嘅 TP 咧就由一個淨係打工嘅 Andrea Stella 擔任，唔係由 CEO 或者股東 set 關做喎。咁其實邊個做咧又真係唔係咁重要嘅，主要係個人同佢嘅職能夾，大家又分得清各自嘅職責，互相合作，發揮最大嘅作用。咁但係喺 Aston Martin 咧呢幾年車隊領隊呢個位就真係轉嚟轉去啦。喺21年馬田啱啱 rebrand 嗰陣，車隊領隊係 Otmar Szafel 啊。最終佢可能頂唔順Lawrence嘅高壓統治啦，喺22年咧離開咗呢間服務咗12年嘅銀石基地，跟住咧就到 Mike Pratt 接任啦。其實作為咗一個重建中嘅車隊，1-2年換一次人咧就好合理，但係去到25年年頭，車隊管理迎來咗一次大重組 ，Mike Pratt 調任 Chief Trackside Officer 賽道運營主管，領隊一職改由24年加入做 CEO 嘅 Andy Coward 負責。首席技術主管由法拉利過檔嘅 Enrico Cardilli 擔任。官方話呢次重組係希望令到組織扁平化，各部分嘅人員咧都係向 Andy Coward 匯報。咁但係咧就暫時未有提過 Adrian Newey 會擺邊度。佢其實當時已經放完紅牛嗰邊要放嘅花園假期，25年年頭已經入職。咁但係25年大家都知道啦，係俾佢準備26年大改嚟嘅一年。而去到25年年尾咧 ，Aston Martin 就公布咗新一輪嘅職責轉換。Newey 咧會成為新任 TP， 意味住佢瘋狂對人開會見記者。而 Andy Coward 就有個新朵叫做 Chief Strategy Officer 首席策略官。據講咧職責就係負責同尤其係引擎供應商本田、燃油供應商 Aramco 同埋潤滑油供應商 Valvoline 溝通。其實呢啲職責轉嚟轉去，明顯唔能夠為車隊提供到個穩定嘅管理結構。去到而家26年賽季，只係2場之後，我哋發現本田研發 PU 失敗 ，Aston Martin 2場暫時都未試過完賽之下 ，Adrian Newey 同時都話兼顧唔到領隊職責同埋賽車發展。佢喺澳洲站曾經就咁講。咁我係咪覺得做領隊要見記者開會嗰啲，會分晒我本身專注喺工作上嘅精力，例如同團隊合作、自己構思方案、制定發展方向等等，有少少啦。而家最大嘅干擾，其實係我哋投入咗好多時間同精力去同本田合作，幫佢哋推進相關工作。不過整體嚟講，只要等到高層管理架構穩定落嚟，有一個清晰嘅管理團隊之後，我就唔會太擔心呢啲問題。跟住去到3月19號上海站之後嘅星期四，就傳出消息話 Adrian Newey 決定唔做領隊。咁呢啲消息令到大家覺得 Newey 係咪要為本田 PU 嘅研發失敗負責呢？為此 Lawrence Stroll 就出咗個聲明，就重申 Newey 對車隊發展嘅重要性。聲明當中提到
我想再次重申 ，Adrian Newey 係我嘅合作夥伴，同時亦係一位重要股東。佢而家係賽車隊嘅技術管理夥伴，而我同佢之間係一個真正嘅合作關係，建立喺我哋對公司成功嘅共同願景之上。睇完咁多樣嘢，我只係想問兩樣嘢啫。第一，乜 Aston Martin 唔係一早就知道本田 PU 研發出地事嘅咩？咁點解當時要叫 Andy Coward 做咗成年 TP， 去到近期先叫佢去日本食烤鴨救火呢？第二，乜 Adrian Newey 喺 F1 咁多年，而家先知道車隊領隊係要做啲乜嘅咩？乜佢唔知道係要同記者同其他車隊開會嘅咩？真係對唔住啊！如果一個職位你做2場就唔做，如果唔係俾人雞，係你話自己想要專心啲，我會覺得你份人玩玩下唔穩陣咯，一啲都唔似一個返咗工咁耐嘅人。事實上點解本田回歸 F1 遇到咁大問題？其中嘅原因就係因為管理嘅策略經常轉變。好似22年佢話退出嗰陣，已經有唔少 F1 工程師已經去咗其他項目，回歸時候要重新招聘同埋重建團隊。咁個 PU 項目就需要吸納啲新嘅冇經驗嘅工程師，令到經驗層出現斷層。而家嘅 Honda F1 HRC 團隊係由舊有嘅經驗人員再新加入一啲工程師混合組成，唔再係當年完整嘅班底，而係一隊重新組建嘅工程隊伍，好有可能令到佢喺研發嘅時間錯過咗一啲好重要嘢，睇漏咗，或者係唔夠經驗，唔知道呢個 PU 要同其他 PU 廠鬥，大約要做到邊一個水平，於是就搞成咁啦。所以呢樣都睇到一個機構一支車隊，當然管理有時要調動下人手，要做下調教，放各人喺最適合嘅位置。如果能夠令到各人合作得更加好，固然好啦。但係朝令夕改，成日轉變，呢啲調教太多、太密、太急，又係咪對成間機構好呢？又係會點樣影響成間公司嘅風氣呢？而工作文化同埋研發嘅節奏又係咪能夠建立出嚟呢？呢層真係要深思啊！而 Adrian Newey 呢一波操作都係令人拗頭嘅，由任命佢放佢一個擺明唔啱佢嘅位置，到之後無端端落台，都係難以令人理解。咁究竟佢係被雞、被削權定係點呢？歡迎大家 comment 講下大家嘅諗法。上星期 F1 雖然冇比賽，但係消息佢係滿天飛。3月19號前後，極多報道指出話 Jonathan Whitty 將會加入 Aston Martin 擔任車隊領隊一職。呢個傳聞喺 Aston Martin 官方宣布 Newey 唔再擔任呢個職位之後，變得更加熱烈。本身 Audi 仲想話而家冇嘢講，冇嘢公佈，點知冇幾耐就正式宣布話 Jonathan Whitty 宣布離開 Audi。車隊將由首席營運主管兼首席技術主管前法拉利領隊 Mattia Binotto 暫代職務，成件事就好似變得更加明朗化，即係 Aston Martin 睇怕已經成功叫走 Whitty。不過其實隔咗咁多日去到今日3月26號都仍然未有宣布確認 Jonathan Whitty 真係會加入馬田。相信咁耐都未宣布原因，主要都係未傾掂數，包括 Whitty 可能未傾好合約嘅條件，更加可能因為未同 Audi 傾好有關人員轉隊需要遵守花園假期嘅條件。花園假期即係我哋所講嘅過冷河，通常F1 車隊當中換隊就會有呢件事要發生。咁首先講下點解 Aston Martin 會有呢個動作，好明顯就係Adrian Newey 同 Jonathan Whitty 喺紅牛有多年嘅合作經驗，兩個人都喺06年加盟。24年喺 Honda 桃色醜聞之後雙雙離隊，咁佢哋明顯係兩個夾慣夾熟，自己對住呢個合作關係會有多啲信心。而除咗呢個原因之外Whitty 佢本身都喺 Sauber 同埋而家嘅 Audi 做緊 Team Principal， 好少涉獵賽車研發嘅工作，而且專長同埋個性能夠同 Newey 完美互補。而仲有一個原因就係佢哋睇重 Whitty 喺策略同埋運動方面嘅經歷，佢喺紅牛作為策略部大佬，喺多次事件都證明咗佢能夠利用 F1 規則為效力嘅車隊據理力爭。咁呢樣嘢要好熟運動規範嘅條例先可以做到。現時嘅賽道運營總監 Mike Pratt 就可能未必能夠做到咁樣啦，於是就有個空間調整呢個位置。咁跟住就要講下最耐人尋味嘅原因，點解 Whitty 會放棄呢個喺 Audi 只係參加咗11個月啱啱開始嘅發展計劃，有一隊暫時睇落已經企穩中游嘅車隊，轉去一支新規例當中十分掙扎，連完成比賽都有難度嘅車隊呢？咁啱啱都提過啦，佢係聯同 Mattia Binotto 合作。呢個法拉利前領隊而家係成個 Audi F1 嘅負責人，而Binotto曾經咁樣提過佢同 Whitty 嘅合作關係。我哋之間一直保持住持續嘅溝通，大家成日都有交流，而且最重要嘅係
我哋建立一種非常開放同透明嘅合作關係，同時各自分工清晰，唔會有重疊。咁其實聽翻呢啲都係一個成功嘅團隊合作必不可少嘅條件嚟嘅喎。咁所以聽落佢都開心嘅。而 Witzy 之前就提過 Audi 呢個 project 運行上嚟有咩困難，佢包括提過呢幾點。我哋要將唔同國家、唔同組織嘅人整合成同一支車隊，呢個根本係由零開始砌一隊 F1 車隊，時間線已經好清晰，而我哋一定要準時就緒。其實都係講緊地域困難，同埋要由頭開始。對於呢個 F1 嘅英國人嚟講呢，往往唔知點解廠房係咪喺英國對佢嚟講變得好重要，可能有少少係工作文化啦，更加可能係因為佢哋慣咗英國嘅生活，想多啲時間喺英國就容易陪屋企人同朋友。咁呢個位呢，我哋就要代入佢哋諗下啦。因為F1 賽季一年講緊22個星期，本身24個星期添，即係講緊一半時間都去世界各地巡迴比賽，剩翻嚟嘅時間如果唔係住喺英國呢，就好難搞啦。而 Audi 用緊由沙巴流落嚟喺瑞士軒寮嘅廠房，所以咧其實唔係英國嘅車隊都會面對住難請 F1 人嘅困難。咁雖然Audi 咧喺英國都有一個小型設施，但作為車隊領隊，相信淨係留喺嗰度咧都穩穩地碎啦。咁所以除咗收入之外，同埋可以同翻 Livery 合作做生不如做熟之後，相信呢個都係 Witzy 決定離開嘅原因。不過咧，作為去過英國20日，頂唔順呢個天氣離開咗嘅人咧，呢個決定真心有啲難理解啊！咁咧到最後就要講啦，咁馬田會唔會有機會有氣息呢？我自己覺得大家可以審慎樂觀。始終今季去到呢個困境真係有好多外在因素導致，例如 Adrian Newey 提到新風用遲咗，令到車隊未能夠按原定時間拎嚟協助研發。據講車隊少咗3至4個月，仲有本田 PU 嘅問題，所以今年真係當交學費噶啦。就算而家盛傳 Witzy 好有可能又可以放多一年大假，下年先可以翻工翻 Aston Martin， 即係今年車隊又要揾到個看守領隊，都其實可能唔係問題。但係睇長線嚟講，幾項問題我哋都睇到有解決嘅轉機，例如風洞已經搞掂啦，出年賽車設計時間方面應該唔需要擔心。而 PU 方面有 Andy Carroll 過咗去日本，本田Sakura嘅廠房度夠忙，有咁多萬人做嘢，只要假以時日要上翻中游應該就唔成問題。咁當然而家佢哋嘅目標就首先要完成比賽先啦。而中東兩站因為戰火取消，都減輕咗車隊唔少嘅壓力，至少唔使分一啲人去咗碌車，但係又唔會拎到分，比賽完成都難就可以專注研發啦。咁我哋就可以睇下，去到5月嘅北美賽站，更加重要嘅係6月嘅歐洲賽站 Aston Martin， 如果到時咁啱有新版 PU 嘅時候，個表現又會係點？就再作評估。不過見住呢幾年 Aston Martin 不斷招兵買馬，但好似入極人都好似入唔夠咁，即係對於佢哋嘅內部管理文化點建立有啲擔心。而家只能夠希望佢哋嘅管理架構會開始變得穩定，慢慢建立一套內部管理文化同埋穩定嘅管理哲學，咁樣車隊先會由亂入治啊！到最後就有本圖書要推介。如果你對車隊管理呢樣有興趣，其實有本書係幾推薦嘅。本書叫做 Total Competition， 係由傳奇 F1 領隊 Ross Brawn 同埋前威廉士主席兼 CEO Adam Parr 之間嘅對話。入邊唔只係單純講歷史，而係讀者可以透過佢哋嘅對話，好深入咁傾一支成功嘅 F1 車隊應該點樣建立制度，點樣分工，點樣做決策，你就會發現成功嘅車隊唔只係淨係靠1、2個天才，而係有一套好清晰穩定嘅運作方式。對比翻而家 Aston Martin 嘅呢種不斷轉人、不斷調職嘅情況，的確就唔係幾理想嘅。如果你想再深入啲理解 F1 車隊點樣先係算係運作得好，同埋都引申到如果你翻工要帶 team， 或者你要開一啲小生意要學下管理咁，呢本書係幾值得睇嘅。呢度係 F1 9up，我係阿 Ken，咁下星期再見。